10個人9個都知道千倍枇杷膏係好嘢嚟嘅，幾乎家家戶戶都會備定嚟睇屋。但而家出面好多都係流嘢，點算呢？嗱，今日老王就將我婆婆仲有幾十年嘅祖傳秘方，毫無保留咁分享俾大家。按照呢個老方法整出嚟呢，先係真材實料，100%天然嘅千倍枇杷膏。想學嘅姊妹呢，記得認真睇晒呢條示範啦。首先呢，整千倍枇杷膏主要材料有枇杷、枇杷葉同埋千貝。枇杷葉呢，我哋一定要揀翻老新一啲嘅，好似呢啲顏色深到發黑嘅先至夠驚，效果先夠勁噶。跟住我哋幫佢搓下背脊，將啲絨毛擦到乾乾淨淨。搞掂之後呢，我哋再將啲枇杷葉切成細塊，然之後放落隻煲度，加翻適量嘅清水浸過啲葉面，跟住調猛啲火力，熬翻佢半粒鐘左右。趁住呢個時間我哋就去處理啲枇杷噶啦，將佢哋洗乾淨之後，全部剝皮去核，剩低啲果肉呢，記得要浸落個淡鹽水度喎，防止佢氧化變黑啊。而家枇杷葉已經熬好噶啦，我哋撈走啲葉渣渣，再用泥網過嚟一次，然之後再將啲枇杷肉冚唪唥倒落破壁機度，加翻少少啱先熬好嘅枇杷水，撳果梳鍵打翻佢3分鐘。跟住就去倒埋落個砂煲或者珐琅煲度噶啦。呢度要記住喎，千祈唔好用鐵鑊，因為枇杷呢含有大量嘅有機酸，佢會同鐵鑊打交噶，搞到膏體變黑之餘呢，仲會影響佢效果添。跟住我哋再加翻適量嘅老冰糖，先開大火將佢慢慢煮溶。我呢度係3斤嘅枇杷，落去600克嘅糖。如果中意甜一啲嘅話，可以加多啲糖；如果唔中意咁甜嘅話，可以對應減少啲得噶。總之呢，根據自己口味嚟就得噶啦。一路熬到佢滾起嚟之後呢，即刻轉翻中細火慢慢煮，全程睇住佢，唔好俾佢發脾氣溢出嚟喎。各位兄弟姊妹們，老王將自己終身受益嘅食養小妙招，毫無保留咁分享俾大家啦。不如幫老王點翻個免費嘅小紅心，關注支持下咧。唔該晒大家，祝你身體健康。大家睇睇，熬咗40分鐘左右呢，啲水分已經走咗大半噶啦，啲液體亦都開始卜卜跳濺出嚟。呢個時候我哋未可以停手喎，要繼續熬到佢冷靜落嚟，啲液體唔再彈出嚟呢，先可以加入4克嘅千貝粉，再熬多佢幾分鐘，一路熬到佢好似漿糊咁結達達，咁就可以關火，等佢攤凍到40度左右，然之後加入蜂蜜落去撈勻佢。呢度小細節先係留意嘅，蜂蜜呢一定唔會係高溫情況下倒翻落去嘅，唔係嘅話就破壞晒蜂蜜嘅營養成分噶啦。最後等佢攤凍之後我哋裝入去乾淨嘅玻璃罐度。嗱，你睇3斤嘅枇杷呢，先得熬出咁細一罐嘢，所以真正嘅天然千倍枇杷膏呢，賣得貴係有其原因噶。咁我哋呢一罐嘢呢，放喺冰箱保存住，放翻1年都唔會壞噶。平時食嘅時候呢，就滗翻1匙羹，用溫水沖開佢就 OK 噶啦。飲嘅時候呢，甜甜地，仲帶住淡淡嘅枇杷果香味，一啖飲落去真係潤到入心又入肺。我老婆話比出邊買嘅流嘢唔知好幾多倍啊！老婆，千倍枇杷膏去飲得噶啦。哇，更正啊！真係濕水棉花冇得彈，正啊！嗱，學識嘅姊妹快啲嗱臨收藏起身試下啦！